睇晒成個坦洲啊，都揾唔到咁筍嘅單位。呢層單位嘅話咧，108平方做翻4房2衛嘅單位，講緊 total 總價落來嘅話咧，去到82個就可以攞低啦，帶埋精裝修。而家睇翻呢層單位先，呢個門智能密碼鎖高樓標準。咁呢邊嘅話咧，仲整咗一排鞋櫃俾你嘅哈。再睇翻呢邊嘅兒童房嘅話咧，係全盡送面積俾你嘅。咁呢度嘅話咧就我哋嘅廚房位置啦，三件套嘅話咧係齊全嘅，吊櫃、油煙機啦、灶台呢啲樣齊全啊。咁佢嘅話咧係做一個橫天設計嘅，都係非常之靚仔，比較長、比較闊嘅，採光效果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呢邊嘅話咧就公共洗手間啦，可以睇咗佢嘅話咧係做咗3電式嘅哈。咁再可以睇翻嘅話咧，呢個位置咧就係一間私房嚟嘅。最中意嘅話咧就係佢呢個露台啦，佢呢個露台嘅話咧足足咧有8米咁長嘅，可以望翻。呢邊就非常之靚仔。咁而家嘅話咧，再睇翻呢度嘅2間房。咁呢度嘅話咧，仲有一間房嘅，可以望翻擺2床嘅話咧，完全都係可以做到3邊落床位，飄窗位置係盡送翻俾你嘅。咁最後呢間嘅話咧就主人套房啦，亦都有我哋嘅飄窗啦。望翻我哋嘅花園冷氣呢邊嘅，擺住米八大床3邊落床位。咁入邊嘅話咧，就有一間呢個洗手間嘅，可以望翻嘅。入邊嘅嘢咧係齊全嘅哈。咁講緊嘅咧喺坦洲呢個位置嘅話咧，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口岸呢邊嘅話咧，只需要20分鐘車程嘅咋。同埋嘅話咧，10分鐘嘅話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山姆會員店啦，珠海嘅華發商都呢邊嘅。住喺呢度嘅話咧，真係享受珠海嘅配套嘅。咁呢套單位嘅話咧 ，total 落嚟咧82個，講緊首付嘅話咧都係12萬，月供嘅話咧3000蚊就可以攞低噶啦。如果對呢層單位有興趣嘅，call 抽仔實地睇咯。